喺江門一定要試下呢間開咗幾十年老牌餐廳嘅芝麻雞啊！芝麻脆皮雞85蚊，鹽焗白鴿33蚊，乾蒸燒賣30蚊，黑芝麻腸粉20蚊。哇，好正啊！豬腳薑喎。嘿，呢度係芝士，今日咧嚟到江門雙水鎮食芝麻雞啊！個個出發！哇吓，環境對路就係要呢種感覺。4位，呢度係咪啊？呢一種地方咧，肯定要搭配呢一種靚酒先啱氛圍啦。但係招牌係個芝麻雞係咪啊？雞鹽焗雞。咁我就要一個你哋嘅招牌芝麻脆皮雞，要唔要食乾蒸啊？要唔要試下？係試下個乾蒸啊！我見到隔離台黑色嗰啲係腸粉嚟㗎咩？佢裏邊有冇餡啊？齋腸，試一下。你哋想唔想食乳鴿啊？想鹽焗鴿都可以喎。幾錢一份啊？33蚊一隻，哇可以啊！咁嚟咗一個鹽焗白鴿，哇你見唔見到啊？佢游水好靚啊！哇真係好脆，超級無敵脆啊！佢浸芝麻咧，同埋一個雞皮已經係融合一體啦。呢一隻芝麻咧係一隻雞嘅力量，成隻雞散發都係啲芝麻香味。我想知喺焗嘅情況下點樣做到咁脆咧？我覺得個脆係芝麻脆嘅，嗰啲芝麻烤到好乾，然後咬到佢粒粒聲。嚟翻兩啖先，哇！搭配一隻雞食，真係好清爽啊！鹽焗白鴿咁啊，先係嚟一個靚嘅髀啦。哇！你睇佢嘅表皮咧已經係金黃色噶啦，佢啲油脂都算幾多嘅。不過佢呢個乳鴿咧，啲肉都幾實下，而且食出嚟係夠晒鹹香味。呢一籠乾蒸30蚊，佢上嚟嗰陣，佢嘅形態同平時食到嘅乾蒸係好唔一樣，好似成塊肉餅咁樣。我就點樣食到啲脆嘅嘢啊？馬蹄啲肉好好食啊！我可能中意食啲比較散少少嘅，我覺得啲味道對於我嚟講係啱啱好，因為我食起身有少少嘅甜。黑芝麻腸粉，齋腸裏邊冇肉㗎。甜嘅，好似食緊甜品咁啊！你唔中意？你覺得好奇怪？呢啲就突然間食到甜嘅腸粉有啲，你知點樣講？食腸粉都係中意食啲鹹嘅多啲。嗱，今晚我哋4個人咧都食唔晒呢隻成隻雞啊！都係嗰一句啦，廣州人對雞最高嘅評價就係雞好有雞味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喺珠海呢一間生蠔雞煲店係入東進寶嘅必選。今日去嘅呢一間開咗20幾年嘅老字號，本地人冇人知道啊！我咪問下你呢度啲生蠔係邊度嘅生蠔啊？咁你一日可以開幾多箱啊？明啊，我星期日頭多啲。係，呢度係芝士，今日咧嚟到珠海食一間生蠔雞煲啊！呢種天氣食咧再適合不過啦。個出發啊！門口咧已經係開緊生蠔。OK， 就呢一度。你好，我叫咗一個148嘅套餐。我想問呢度招牌咧仲可以點啲乜嘢？有牛肉啊！我見你呢度炸生蠔都唔錯係咪？係6隻。幾錢啊68。OK 啊，咁你就幫我再落一個炸生蠔，68蚊7隻。正常嚟講應該係6隻嘅，頭先有隻比較細嘅蠔，所以送多隻。哇！呢個炸生蠔咧，佢嘅外殼係金黃酥脆嘅，而且佢裏邊嘅生蠔咧係好飽滿，再蘸埋一個孜然粉落去食咧，鹹香，寫身帶啲微辣，唔錯。不過一定要趁熱食噶，咪凍咗咧會有啲腥。哇！佢呢隻生蠔真係好肥美啊，寫身係滑捋捋噶，而且佢一個生蠔咧吸滿晒佢呢個湯底原本嘅鮮味啊，所以寫身係更加嘅鮮甜。個湯好好飲啊！本身有五指毛蠔藥材嘅香味，加埋佢啲雞香味咧，飲起身都係好濃。佢呢個雞咧係清遠嘅走地雞，呢個雞好軟爛，輕輕一咬已經跳晒出嚟。秋冬食暖煲咧，一啖鮮味嘅生蠔雞，再配一啖靚酒，飲完個胃同埋個身都暖晒。佢呢個牛肉好爽口啊，寫身佢嘅奶香味好香好濃郁。呢個生蠔雞煲咧，2種唔同嘅食法，再搭配埋呢個靚酒，直接封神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想要喺呢座城市最快嘅減速方法，呢一間全時段餐廳收埋喺呢個具有藝術氣息嘅公園裏面，開喺一個公園仔裏面咧，真係好正啊！可以行下公園影下靚相，下午再過嚟 high 個 tea。重點係呢一間餐廳咧係全時段餐廳嚟噶。係，呢度係芝士，今日咧嚟到中山食期，食一間簡餐啊！個出發！呢一間簡餐咧就收埋喺呢個華僑公園裏邊，呢度啲都係偏新派嘅融合菜，顏值高到咩都想試一下。今晚啲餸真係好精緻又豐富啊！連呢個開胃前菜咧都做得咁精緻，佢面上嗰啲紅紅地色嘅咧係紅菜，
頭先咁睇咧，我以為火龍果嚟。佢嘅口味層次感係好豐富嘅。呢一個冬陰功海鮮意麵，佢有好濃郁嘅冬陰功醬汁味，跟住食起身咧，仲帶一啲香茅同埋青檸葉嘅燈嘅，真係每一條咧都裹滿晒呢個冬陰功嘅醬汁，食起身咧好過癮咯。再試下呢個羊菲力烤串配希臘沙拉，真係好生態嘅融合菜，咬落去咧係有好香嘅孜然粉香味，再搭配埋呢個希臘酸奶咧，中和咗佢呢個羊肉嘅肉啲感，仲可以帶到一層輕盈嘅酸味。炭烤鵪鶉腿，佢啲肉質咧係脆脆地嘅，好彈牙，係會爆汁噶，仲帶一啲甜甜地嘅香味。香蔥腐乳雞披薩，呢間店嘅老細咧好有自己嘅諗法，可以將蔥同埋腐乳仲有辣椒都融合喺呢個披薩裏邊，食起身真係好有中式嘅感覺。不過佢呢個三文魚咧個表皮煎得好焦香啊，味道係淡淡地，不過搭配咗佢一個白酒嘅香草汁，更加突出佢一個三文魚嘅鮮味。佢喺度嘅餐品咧都係好精緻漂亮嘅，用餐都係滿滿嘅儀式感啊！嗱，做人咧最緊要就開心啦。賣螺蛳粉的基本上都是廣西人做啊，反正中山附近我都吃過了，他家是真的可以。你們這些配料自己做的嗎？這個豆角就買了這些東西差，這些自己做的。呢度係 Gigi，今日咧喺中山小欖食一間超野味嘅本地螺螄粉啊 ！Go go 出發！嗱，就係呢一間啊！我點一個螺螄粉加那個脆皮的，然後再要一個乾撈的粉。那個乾撈粉是加叉燒。老闆娘，你們這家店開多久了？你是不是廣西本地人啊？我是廣西。那你們這一天能賣幾碗啊？賣不了多少碗，現在人量那麼少。我也不做外賣的，不想做外賣，太累了。那其實原來是有錢，你不想這麼多。我就是因為他不開外賣啊，我5、6公里我不賣外賣的，5、6公里他太累了。叫了這個招牌的螺螄粉，加了一份脆皮。哇，還有廣西老表味啊！菜粉超爽口彈牙的，肥瘦相間，哇，超香的這個脆皮。它的筍也是切得薄薄的一片，它這個辣是慢慢後勁上頭的辣。我覺得吃螺螄粉只有0次和無數次，好上頭啊！燒肉加粉加筍，一定要加碼這麼吃。太爽了！這乾撈粉呢，我們要了一個細的米粉。它這個細的米粉呢，它的滷水味更重一點，好濃郁嘅豬油香味。它加的叉燒薄薄的，它這個乾撈粉也是絕了。兩種不一樣的味道，但是都很好吃。我記得我有一次來吃撈的，不是吃湯的，加了一些辣椒醬，喝了2支維他奶。它的那個辣椒也好香啊，好好吃啊！辣椒，這就是螺螄粉的魅力，讓人欲罷不能。今天呢，把這個寶藏小店安利給你們。嗱，做人咧最緊要就開心啦。係，呢度係 Gigi，今日咧嚟到中山港口食麻辣燙啊！到啦，都有一排冇食麻辣燙啦，啲掛住啲路邊攤先。賣豬血、魚蛋之後係，跟住我要咗個炒粉嘅。你叫咗未？叫咗啦，已經上咗噶啦。可唔可以再幫我攞份豆芽？係嗰種。可以。呢度每個人幾乎都攞一份雞腳，我覺得雞腳係佢嘅特色啦。呢度呢餐麻辣燙50蚊，開食。哇！呢一間麻辣燙又係等咗個半鐘噶，吸引到我嘅就係佢呢度嘅湯底，幾乎都係咖喱湯底。先嚟個魚蛋啦，唔俾魚蛋啦，幾實係夠晒入味噶啦。而家攞匙羹先，飲下佢嘅湯底。嚟翻啖湯先，麻辣燙肯定飲湯啦，係有少少咖喱味，咖喱菜湯味，就呢邊嘅，呢個肉香味會重啲。一般啲麻辣燙咧，佢上面一般鋪嘅都係啲配菜，呢間有啲特別噶，鋪嘅係肉末啊，怪唔得咁多人嚟排隊啦。如果唔加辣椒咧，我覺得佢整體嘅口味都係偏清淡啲嘅，都係適合廣東人食。要咗個辣湯，係真辣，係真辣，咖喱口味嘅啦。嚟翻個麵筋。再散落去，呢個成色先對路啊嘛。又幾開胃喎！食過咁多間麻辣燙啦，有滷水嘅，有麻辣嘅，咁呢個係咖喱口味。第一次嘗試又幾特別下。我覺得呢個豆芽咧，好似煮食咁樣啊，份量好多啊，當粉咁食啦。豬血，我啲豬血好滑啊，而且冇嗰種臊味啊。今晚都冇牛雜食，佢得翻啲豬肺同埋一個脆骨。夠脆，雖然有一口不好，俾一點啊。嚟翻佢呢度嘅雞腳先，
係我見每一台都有點嘅，佢個雞腳應該係先滷過嘅，跟住再淋啲咖喱汁入去。但係我覺得唔算係滷得比較爛啦，食落去都係比較筋道啲嘅。炒米粉8蚊，冇肉嘅得雞蛋。個幾香喎，好有鑊氣味啊！嗱，我頭先叫咗個雞翅，然之後2個五花肉。再嚟啲臘腸，嗰啲烤臘腸其實我未試過烤臘腸啊，想試一下好唔好食？燒烤25蚊，哇又幾香喎，有一種好似食緊粟一燒嗰種感覺，啲味道好似啊！試下呢個烤臘腸先，好焦脆啊！平時蒸臘腸食得多啦，估唔到呢個幾香口啊！佢出邊烤得好似食緊薯片咁樣，焦焦地陣皮，臘腸嘅油脂味都逼晒出嚟啊！唔錯，雞翼芝士由你食雞翼啦。因為雞翼烤得太乾身啦，今晚呢一餐嘅燒烤咧比較香口啲。平時廣東嘅燒烤咧都會加啲蜜汁落去咁樣烤，呢一餐唔係噶，好似食緊酥燒咁講。今晚呢餐麻辣燙3個人75蚊，呢間麻辣燙咧味道整體係唔錯嘅，不過我等咗個半鐘，排隊咁多人，肯定有佢排隊嘅道理啦。食嘅時間都冇等嘅時間長啊！呢間店嘅毛肚真係百食不厭啊！喺江門呢一間毛肚火鍋店，如果冇點呢個野生菌湯，就等於冇嚟。湯的話有菌湯3喝，第一喝的話就是搭配15里香和原湯，第二喝的話就是這個香菜豬肉扒，一口肉一口湯，味美鮮香。最後的話就是我們菌湯的第3喝，搭配我們那個拽麵。係呢度係芝士，今日咧嚟到江門食一間火鍋店啊！Go 出發！2026年嘅第一餐火鍋啊！你好，兩位。OK， 佢喺度好好啊，大瓶咁樣點單好爽。我看你們這家店都是主打一個毛肚火鍋，什麼叫12大戶法？就是我們巴奴原創和手堆的12道菜。中國菜是什麼？跟普通菠菜有什麼區別嗎？它主要是帶根吃的，根比較甜，濃厚定向度。叫咗個3味奔馳鍋，一個係經典牛油辣招牌野生菌湯底，再加埋一個清湯。我看這有指定15顆香湯誒，這麼嚴謹。呢個湯飲起身淡淡地，但係佢係有好濃郁菌湯嘅味道，毛肚食起身比我平時食到嘅毛肚啊，佢更加爽脆啲。蘸呢個牛油辣嘅湯底，佢既唔會搶到毛肚嘅鮮味，但又食到佢呢個牛油辣醇香嘅味道。M6嘅澳洲和牛雪花。食起身好有嚼勁，搭配埋佢一個牛油辣嘅鍋底咧，食起身簡直係香上加香啊！紅菠菜有冇聽過？哇，佢呢個菜翠綠翠綠的，好清甜。再試埋呢一個燒球菌，夠鮮夠爽脆。呢個瘦頭菌咧吸滿晒佢一個野生菌嘅湯底味，食完咧個身上咧都冇留啲咩味道。呢個淨風系統咧真係電水啊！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到啦！hello， 哇！一入嚟咧，聞到好濃郁嘅湯香味啊！呢度係芝士，今日咧去食其食一間雞煲入秋啦。等我自報一下先。自己做嘢好整，係我搭檔係做咗好多年想食嘅。我哋而家擺間店，咁咧我哋所有雞都係我哋自己嘅。我哋180日嘅著名嘅麻雞。我見到你哋呢度嘅桑拿雞招牌咧係邊一種啊？有好幾種。我哋而家桑拿雞咧就睇食量。如果你哋人係好多咧，3個咧就叫你哋先基本嘅桑拿雞。我哋最新而家推緊個爆品咧，叫做哈密桑拿雞，即係一個拼盤咁嘅形式啦，係咪啊？跟住我見你哋呢度頭先睇咗下菜單，仲有瓦煲雞都好有特色喎。瓦煲雞都係我哋小型特色，今日我哋將呢個口味打翻嚟中山啦。好誘人啊！你睇，即係啲醬汁都係你自己調製嘅。OK 啊，咁應該差唔多啦，3個人嘅份量嘅話，先叫咗啲先啦。完成到噶啦。OK， 唔該晒。快啲啦！佢嘅盤周圍咧係蝦滑嚟嘅。佢就係即係面上咁樣蒸，係咪啊？蒸幾耐啊？你而家咁樣起碼3分鐘。3分鐘就得啦。係3分鐘。有個計時器，3分鐘就可以食噶啦。佢呢個雞盤出嚟嘅味咧，就這3分鐘裡面已經撲面而來嘅這個香味。可以食。呢個可以食啦，係咪啊？哇！睇下佢嘅雞皮，睇起身都好肥美啊！這個雞怎麼做到可以這麼彈牙？雞皮都好脆哦！我覺得這個桑拿雞，它原汁原味吃都已經很好吃啦，唔使用調料啊！啲蝦滑咧點樣可以做到啲顏色咁靚啊？廣告味，試下呢個瓦煲雞嘅，哇！
它放了什么靈魂相是嗎？哇，好爽口啊！餓了。哇，它的雞好嫩啊！你睇寫得出佢好新鮮咯。雞油飯好香，太下飯了，要拿這個雞油飯配一下。哦，正啊！唔好睇佢咁簡單嘅一碗，它的魔力，你吃一口你就知道，香噴噴的，汗水人的快樂，我跟你說。佢寫真又唔會話好油膩喎，不可分明啦。哦，仲有紀念品嘅。呢個可以黐落嚟咧，黐喺呢個上面。哇，真係好用心喎！哇，今晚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就係呢個瓦煲雞啊。我覺得這個才應該作為招牌菜。我的小伙伴一致認為呢個是最好吃的。做人咧最緊要係開心啊嘛，拜拜。